大家好，今日介绍呢嚿新产品啦，好耐冇见，40 mass 啊，咁啊呢个咧系同流浪发射器同一 size 嘅，不过咧佢就有少少唔同喎，就系装 Lerf 嘅波波啊，啲海绵波波仔咧，咁成个结构好简单，就系得两份，除咗粒蛋啦，咁啊上下呢个载器啦，一个咧就系一个蛋壳咁嘅物体啦，咁啊成嚿嘢全金属，几靓仔。咁呢度入气啦，咁呢度系激发嘅位置啦，佢会揿咗咧就会爆啲气出嚟噶啦，咁样呢度出嘅。咁安装好简单嘅啫，咁拧入去，咁呢度叉气，咁啊示范俾大家。咁啊叉咗气再入波波啦，咁呢度叉。咁我大概啦，叉少少啦，唔系好多。有粒波波怼到最低啦，咁就要装落你嗰个榴弹发射器320啊，或者任何款式啦。咁呢一波波咧，佢就成日咧就系 Lerf 嗰啲塑胶玩具枪嗰啲波波嚟嘅。咁我摸落去差唔多啦。咁、那个直径我冇直接度过手头上冇。咁但系咧佢就咁死啦。咁不过咧唔使担心嘅，呢啲蛋咧射完咧系可以买嘅，有一包诶，好似几廿蚊到啦，十粒。即系打出去唔见咧，可以再买嘅，亦都唔太贵。而家室外环境大概有廿米左右啦，咁佢抛物线我而家射出去咧，就可以打到去个货柜嗰个位置嘅。啊，以抛物线嘅形式啦，如果以直线发射嘅话咧，就应该10米至15米左右啦。由于室外有气流影响，所以左右摆动啦。如果摆落 CQB 室内咧，相信个效果会好啲。嗰粒波波弹出去嘅速度都相当之快。咁经过最后自己测试啦，一个简单嘅测试之后咧，发觉呢一个咧，如果喺室外嘅话咧，就勉强唔系咁适合啦。如果室内嘅话咧，就应该咧喺10米或者15米咧，都应该能够准程度咧都 OK 嘅，因为有咁大粒波啦，咁震撼力都几大，因为爆一声啦，同埋室内。不过如果室外嘅话咧，佢就比较飘啊，因为佢会受气流影响啦，就打咗出去之后咧，就会咁样俾空气带动咧，就唔能够直线飞行啦，佢就会波浪咁啦，或者系左右摆啊。如果咁样飞出去，咁所以如果建议买呢个咧，就纯粹当一个 gimmick 啦去玩啦，或者系一啲任务嘅形式啦。咁大家去思考一下啦。咁如果对呢嚿嘢有兴趣咧，可以喺下面个链接啊，或者出去揾揾啦。咁我尽量答大家，或者大家谂到呢嚿嘢咧有咩好玩，或者系喺 game 场即系增加一啲乐趣咧，喺下面留言话我听啦。咁啊，简单介绍到呢个位置，下次见啦，我系阿Joe，拜拜。